真係好差，唔出得街，都係大 driver 啦，比較見得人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請咗 Jane 啦，Eagle Hunters 嘅 leader 啦，就同我哋一齊嚟練波，自稱係娛樂組嘅 leader 啦。耶！究竟球場上面大家有咩方法可以放鬆啲打？如果我哋嘅人嘅狀態比較緊張嘅時候呢，我哋肌肉啊，可能咧會比平時練波嘅時候冇咁協調啦，冇做翻應該要做緊嘅嘢。咁我哋又睇下我哋呢位 team leader 有冇啲咩 advice 俾到我哋啦。打夜場咯，打夜場係，打夜場夜啲啦，眼瞓啲人就放鬆。即係其實個狀況就係一個比較自己。唔好咁執着，其實個狀況就係唔好咁執着。我覺得係唔好咁執着，其二就係個環境一個舒服嘅環境打波。打得唔好嘅時候，唔好 keep 住係咁同我講話，我再打過，我再打過，我一定要過嗰個水。然後我通常就會叫啲 friend，喂睇下天幾藍，我當自己嚟行山咁樣咧，就好放鬆。突然間啲七號就好勁㗎啦，佢哋。係唔好執着喺某個位，即係其實打波都係 keep 住要 move on。我記得我以前打波打到好頭痛啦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唔好啊，唔夠好啊。跟住之後我朋友就話：喂，其實你咁辛苦入到拗西洲，你就係為咗做運動放鬆。點解你入到拗西洲你仲緊張咗？係。越打越緊張一啲人係啊。係啊，跟住就玩錯咗 game。你係啊，你完全玩錯咗 game。Jane 要挑戰我哋打兒童天地啊！我哋最少光數係咪？好啊。唔係兒童喎。太勁啊！哇！咁大力，又好似啱啱好喎。哎呀！哎呀！喂，Buddy。Birdie。哇，OK 喎。哎呀！chip 多球，chip 多球，你想 chip 波啫。啱啊！太想 chip 波啦。哦。哎呀！哇！咁都入唔到喎。Go！好，game。Yeah，good game。